好似因為嗰陣時可能1-2個禮拜就要去佢屋企一次去整歌，咁我覺得成個 project 係好分，係因為我其實有好多唔同 genre 嘅歌想做嘅一路都，即係可能係 punk rock 少少啊，跟住即係好即係 beat driven 啲啊，即係例如我自己好中意 spinning 啊咁樣，咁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歌咁可以試到。又 from 因為佢真係好 talented 嘅 Jamie， 我諗大家都知，即係佢可以用佢你咁啱佢啲 reels 真係好好睇，即係嗰啲打蛋都可以。啲年青人幾開心嘅，都可以整到條 reels 啊！即係喺飛機上面又可以整到歌咁，所以就都我覺得都係可以即係 learn from her 咁樣，係啦咁樣，咁所以就覺得除咗整咗一堆歌，跟住即係我覺得其實係好賺到好多嘢嘅一個 project 嚟嘅一個。咁 soundtrack 係一個唔簡單嘅事啦。頭先講嗰啲咩9 take 唔知90 take，都一定會有咁嘅可能性，但係。